金管局啊就出手啦，咁因為個港匯都係偏弱啦，咁金管局卒之就入手就承接個港元個沽盤咁樣。點睇話而家呢個情況，好似真係有個因為始終美國嗰邊就會收水加息，咁個資金可能都湧去嗰邊嘅情況之下，會唔會我哋港股個走勢弱都係嗰個即弱個情況係持續？點睇話個低位究竟係仲有幾低啊？大家而家個情況係究竟係咪都係繼續係偏淡嗰邊多咧？好啊，冇錯啊，其實見到港股咧，即係近期受住一個即係中外夾擊嘅個因素喺度，即係外圍方面咧，即係頭先都提過啦，喺美國即係加息嗰個陰霾之下咧，我諗外圍美股跌勢咧唔多唔少咧都繼續連累住港股嘅表現嘅。但如果睇翻內地嗰個表現咧，其實就利好因素咧都係同時欠奉嘅，因為始終喺內地經濟下行壓力比較大啲嘅情況之下啦，咁包括疫情嘅影響啦，亦都係令到恆指咧喺一個即係基本面上咧係稍微欠缺咗多少少嘅支持嘅。咁恆指咧其實喺呢個禮拜頭嘅時候咧，其實就跌穿咗19,800到20,000點，就係呢個比較重要啲嘅一個支持位。咁呢個支持位咧，其實就係四月底嘅時候咧，恆指曾經有一個小底部喺度嘅。咁跌穿咗之後咧，其實尋日反彈咧，恆指係曾經即係上翻去19,800點呢個位啦。咁其實如果企穩嘅話咧，我諗恆指即係短線嚟講會有一個好少少嘅走勢嘅。但係經歷咗尋日美股再比較大啲幅度下跌之後咧，我諗今日錄得一個跌幅嘅機會咧都係頗大嘅。咁如果純粹從一個即係技術走勢嚟睇嘅話咧，如果恆指一旦即係失守咗19,800咧，其實向下睇嘅話咧，比較大嗰個技術支持咧，真係要睇翻三月份嘅低位，大概係18,235點嗰啲位嘅。咁當然啦，即係19,000點呢個位咧，當然有一個係一個即係心理嘅支持位嚟嘅。但如果純粹從一個技術角度嚟睇嘅話咧，一個位嗰個支持力度就未必會太大。咁所以短線嚟睇嘅話咧，我相信喺美股外圍繼續調整嘅情況之下咧，港股有機會咧都先試19,000點，即係整數關口位，睇下嗰個心理嘅防線有幾大先嘅。咁頭先有提到啦，即係美國個加息嗰個步伐啦，即係對於港股嚟講咧，我諗個影響咧就一定係會偏淡翻少少噶啦。咁係咪代表住真係即係一啲利好因素都冇咧？咁我覺得未至於嘅，因為即係喺美國嗰個通脹啦，即係持續高企嘅情況之下啦，我相信對於依家美國咧係重新去判斷或者衡量對於喺內地所加徵嘅關税咧，我諗佢即係撤銷關税個機率或者概率咧，我相信又會再大翻少少。咁呢一個對於依家正係處於比較弱嘅內地經濟嚟講嘅話咧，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就第二點咧，就係見到美國加息啦，咁其實對於人民幣啊或者港幣啊，其實都有壓力喺度。咁喺呢種情況之下咧，即係我相信內地都會繼續係即係保持住一個即係金融平穩或者穩定經濟增長作為佢嘅首要目標啦。咁所以喺一啲行業監管上面啊，我相信就可能未必好似過往咁樣一直加辣咯，即係反而一個比較持續或者比較恆常性嘅監管，令到市場對呢啲行業監管嘅因素可能會比較即係放鬆翻少少嘅。咁所以喺呢種情況之下咧，我相信港股咧，即係總體上面咧，我相信港股短期嚟講咧，都係會繼續翻即係走弱翻少少嘅，但係就未至於咧會有一個好大幅向下嘅空間。所以短線嚟講嘅話咧，我可能先睇住19,000點嘅支持位先嘅。對於咁講，會唔會做淡嘅朋友仔都唔好話咁勇猛咧？如果你咁講，即係話個低位其實未必話得再離好遠嘅。我覺得是的，因為依家其實個市況比較波動啦，同埋恆指咧相對嚟講都係處於一個比較低啲嘅位置。咁同埋如果以估值嚟講嘅話咧，更加係屬於呢幾年比較偏低嘅一個位置或者水平啦。咁所以雖然喺下面嚟講嘅話咧，我相信恆指仲係有一個即係做淡嘅空間嘅。但係由於即係做淡嘅空間，你好難真係隨時喺一個好低嘅位置走得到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個風險咧亦都係相當之高嘅。咁反而即係如果睇好一個恆指或者港股長線價值嘅投資者咧，就不妨趁依家成個港股面對住比較多嘅不利因素嘅情況之下咧，即係後低留意翻一啲比較有價值或者長線投資價值嘅股份。